早晨，時間係朝早7點啊！返工咁早嚟到邊度呢？就係呢個第一次講嘢有齊經過，就係呢個札幌市南邊嘅新區內嘅一個陵園，係啊，一個墳場嘅地方。呢度呢，就唔係以拜山出名，係以佢呢度嘅建築設計同埋藝術氛圍為人所稱道嘅。呢度就有好多嘅一啲雕刻啊，特別嘅建築咁樣啦。咁最出名就係我身後嘅呢一排叫摩艾像。除咗佢之外呢，仲有好多其他好有特色嘅雕刻嘅。咁就一陣見到咗同大家講。喂，唔係喎，啲摩艾像個肚腩咁大嘅，係搞咩㗎？係咁㗎，本身呢個真區內龍野陵園啦，全名有咩咁特別把炮呢？就係因為佢係由一個日本呢邊比較出名嘅建築師啊，好似話係叫安藤忠雄。雖然話有名，但係我係唔好認識嘅。我對建築呢方面冇乜了解。咁呢個安藤忠雄對於呢個陵園有啲咩點石成金嘅操作呢？佢將好多唔同文化嘅符號擺咗落嚟呢個陵園入邊，即係好似有呢個摩艾像啊、佛像啊，又有一啲觀音咁樣咧，將唔同嘅元素拼湊同埋融合咗落嚟呢個陵園入面，係為呢個陵園帶來咗啲新氣啦。即係大家可能會對死亡好忌諱，避而不談。可能通常會覺得死亡係傷感嘅，但係安藤忠雄咧就正正係借住建築呢件事去帶大家重新思考死亡。即係一啲可以打卡、好靚、好精緻嘅一啲雕像安放喺陵園入邊，感覺上係多咗一種正面嘅取態。正正係呢啲唔同文化嘅符號匯合咧，就意味住不論國籍、不論你嘅身份，其實人生嘅最終都係面對同一個終點。死亡係有時唔需要睇得太重，係一樣好平常、好必然嘅事。既然係咁樣嘅話，我哋點解唔嘗試去重新定義呢一樣一路以嚟被覺得好負面、好沉重、好難接受嘅事呢？唔知你眼中嘅死亡又係啲咩呢？我要提提大家，陵園呢，雖然係7點開門，但係呢個最熱門嘅頭大佛殿係9點先開嘅。如果嚟嘅話，就要留意呢點。即係你可以7點一開完就好早嚟，同外邊嘅一啲雕刻，即係啱啱嗰排摩艾像啊，又或者觀音啊去影相。把握呢啲少人啲嘅非高峰時間，可能拍攝出嚟個效果就會好啲。好，影完一輪就準備去見呢個重頭戲啊，頭大佛。講到頭大佛，就當然係要講點入去先啦。佢由入場就已經係一場修煉嚟㗎啦，因為佢淨係收1000 yen 嘅紙幣同信用卡，2000、5000、10000 yen IC 卡 QR code 都係唔能收嘅。買完飛要先繞過一個水池，用意係俾大家洗滌思緒、澄淨心靈，準備拜會大佛。依家就帶你感受一下無人佛殿嘅氛圍啦。頭大佛成個 vibe 都好舒服，好 chill， 場內都有座位俾大家休息觀仰大佛。另外亦都可以點燈祈願。Guess what？ 呢度反而可以俾支付寶喎，一定係為咗教我哋咩叫表裏不一啦。嚟呢度嘅重中之重就係影翻張人生照片。當人企上殿台仰望大佛，碩大嘅神佛遇上渺小嘅凡人，就會構成一個人神對峙嘅畫面。影片都未必呈現得到嗰種反比同埋震撼。喺度推薦大家，如果嚟札幌，一定要抽時間過嚟，親眼親身感受一下神佛嘅威嚴，亦都順便放鬆一下自己嘅身心靈。而家就入咗嚟陵園接待處，一間相對大嘅建築啦。入邊就有接待處啊、禮品鋪同埋有呢個摩艾餐廳嘅。
就專登嚟食摩艾咖喱嘅，即係佢將個飯整做摩艾醬，即係啱啱出邊一大排嗰啲雕塑嗰個形狀，咁就係呢個賣點啦。如果冇咁寡，就加咗個燒牛肉，同埋下杯標準飲品烏龍 restaurant 摩艾係咪咁讀？レストランモアイ、レストランモアイ。摩艾餐廳啦，總之係好忙啊！我又掛住影，就睇下牛肉啦。摩艾咖喱，有咖喱一嘢啊，就卜爆佢塊面。佢肉碎個量都比你哋足喎，唔似我早兩日喺下午館美玲食嗰個整人哈密瓜咖喱，得啲哈密瓜，呢度都 OK。試埋個燒牛肉先，正。呢間都可以嘅嚟，感覺嗰啲食物質素同埋嗰個擺盤都係中上水平。咁就食嘢先啦，下一站再傾。It's so very熱。下晝咧就嚟到呢個白痴，白芝戀人公園，即係呢個北海道著名嘅特產。兩塊餅夾住一嚿白色朱古力嘅甜品，睇落比想象中細，係一個方形嘅，少少歐式建築咁樣。關於呢個白色戀人咧，係有段故啊，就話說1970幾年嘅時候咧，札幌呢邊就搞呢個冬奧運啦。但係大家都知道北海道舊時係哈兒地嘛，即係一個比較落後同埋未發展嘅地方。咁換言之咧，其實佢呢個旅遊業相關嘅開發咧，都做得比較落後。喺1970幾年嘅嗰陣時咧，其實北海道仲未有一啲攞得出手嘅殺手鐧啊。石屋製果嘅創辦人咧，就諗到白色戀人呢一款零食，結合咗北海道有一半時間都係冬天啦，雪呢個意境啦，同埋戀人呢個浪漫嘅氛圍咧，就組合成代表住北海道嘅特產咁樣。原來係有付費區嘅，我仲以為得個正方框咁計，點就有公園。似乎係用日語動畫簡介翻呢個朱古力嘅發展歷史咁咯。有啲企過我見好多展板佢都係得日文嘅，冇翻譯過。係點搞啊呢件事？有啦，啱啱講到嘅呢個白芝戀人發展史啊，1976年誕生。到依家有好多嘅演變同埋改進嘅過程，我估。然後呢邊應該係歷代嘅一啲包裝。Chocotopia Factory 朱古力工場。咩料？咁卡哇伊嘅，又係呃細路喎呢件事。嗱，佢叫我轉呢個碌去攞材料啦。你睇下嗰隻嘢。佢係拎住同一粒果實上去又落翻嚟，見唔見到啊？又落翻嚟，好差，又係一個騙案。我仲以為有啲真嘅生產線睇下，但係你俾片我睇係搞乜東西嘅，我自己上網睇唔到嘅，要特登入嚟你度睇。啱啱咪講到呢個創辦人諗呢個白色戀人嘅名出嚟係結合咗北海道嘅雪同埋戀人呢個浪漫嘅概念嘅。佢呢度有個實質啲嘅講法，就係話佢見到一對雪花飄落嚟嘅時候，就話白色戀人降落啦。睇嚟呢個石水殘都係一個詩人嚟。喂，原來幾年前曾經出過一個18K 金做嘅白色戀人罐，2900萬 yen， 真心咩？邊個買啊？哦，佢呢度有個 Paku 限定嘅白色戀人，手掌咁大，糖尿病。個位係 workshop 嚟，就係俾你親手試下去做呢個餅乾啦，即係自己去設計啲圖案同埋裝飾上塊餅乾度。正所謂一樣嘢值唔值得試，你從佢嗰個滿座率去睇就知啦。
咁我就唔解釋咁多，係咪？你諗下，Golden Week 喎而家，Golden Week 喎，咁吉嘅入邊。想食個好鬼熱，可唔可以唔好溫差咁大？好無所適從。哦，係呢幾日食過最順滑嘅口感，唔錯唔錯。燒下薯嘅，唔係間係幾結嘅，見唔見到佢嗰個拉絲嘅感覺？就咁，下一站唔再練。喲，我咁快又嚟到山頂，係咁有人敲鐘。咁依家基本上咧就係等緊佢日落啦。依家都只係5:04，好似6:08先係日落。咁就喺度研究下點樣 Q time。樓下係得一間餐廳、一間小食鋪同埋一間手信鋪，就係咁多。仲要嗰間餐廳今日 full booking，仲想食啲嘢添。咁睇下點樣消磨呢啲時間，或者拍下宿史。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依家嘅計劃咧，就應該係影埋前面呢個鳥籠，影埋前面呢個籠就收工啦。好啦，凍啊，勁好風喎呢度俾你話。